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帶飯系列，咁啊就係叫做阿多波醋烹茄子飯啊！咦，呢個名好似好唔熟絡咁樣喎。但係如果你食過菲律賓菜嘅話咧，有一個家傳戶曉嘅食譜咧，就係 Chicken Adobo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嘅變奏版啊！我係用咗茄子做嘅，同樣地好好食㗎，而且咧係非常之開胃嘅。即刻開始啦！好，當然第一樣嘢就係搞啲茄子先啦。咁啊，呢一度咧我買咗一啲細嘅茄子，咁啊清洗完畢之後咧，我哋就切一切嗰個丁啦。呢啲拎走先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將嗰個茄子咧切成我哋想要嘅形狀咯噃。咁咧我就冇搞咁多啦，我純粹咧有少少滾刀切佢，差唔多 size 就得㗎啦。因為咧煮出嚟之後咧，帶飯系列嘅話咧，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有一樣嘢咧，我哋要做先嘅就係乜嘢咧？我哋咧要將呢一個茄子咧醃一醃佢嘅噃。用咩醃咧？就係鹽啦。咁點解我哋要用鹽去醃一醃個茄子咧？其實咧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可以咧鹽咧抽咗咧嗰啲茄子有啲澀嘅味出嚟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茄子其實好多水分嘅。咁你用鹽抽咗出嚟之後咧，佢煮攞去炆啊、煮啊咁樣咧，或者甚至乎炒咧，之後嗰個質地咧係會好多嘅。嗱，傳統中式嘅做法咧就會去走一走油啊，咁樣咧嗰個質地啊或者個形狀咧就會 keep 住喺度嘅。咁當然中式呢個做法係好食好多啦，走咗油嘅嘢，所有嘢都係好食啲嘅。咁但係西人咧，佢哋做嘅方法咧就係用鹽去醃一醃，咁啊抽咗啲水咧，佢嗰個形狀咧就會好多，質地咧實淨好多啦。OK， 咁兩個方法都得嘅，咁睇下你中意邊一個方法啦。咁樣醃咗之後咧，當然係會有一個底味喺度啦。咁所以你做調味嗰陣時咧就要留意翻啦噃。OK， 好啦，另外一樣嘢我會加嘅咧，就係黑胡椒，然後我哋就撈佢啦。咁咧你炒到咁上下咧，你已經咧就係 feel 到咧已經濕噶啦，隻手見唔到啊？咁其實佢已經係出緊水噶啦。咁你喺炒緊嗰陣時咧，你可以又捽下佢啦，等嗰啲鹽啊、黑胡椒啊，盡量係掂到所有嘅茄子啦。好啦，撈好咗之後咧，我會點咧？我會揾個筲箕啦，擺喺度。然後咧由佢咧自己咧喺度滴啲水嘅，咁啊大概我哋要做幾耐咧？呢一個15分鐘，至少15分鐘，最耐咧我覺得咧1個鐘頭咧都已經係夠晒數噶啦嚇。OK， 15分鐘 OK， 搞其他嘢。好，而家咧我哋要切下洋葱，咁啊我啊用1半就夠啦，唔要啦。我啊中意切絲。切完洋葱，當然就要炒散佢啦，因為咧煮嗰陣時咧，洋葱咧係會黐埋一齊㗎，咁我哋就唔想咁樣，一定要炒散啲洋葱啊！好，切好晒洋葱之後咧，你要做啲咩咧？就係預備嗰啲蒜頭啦，咁啊呢一度咧有6粒到啦嚇，咁樣批好晒啲皮咧就 OK 㗎啦。咁啊而家咧就等嗰啲茄子咧喺度醃啦，咁啊呢一個洋葱啊蒜頭咧又搞掂好晒之後咧啊〜洋葱咧，記住用保鮮紙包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一來間屋好大陣味啦，二來咧佢會乾，咁就冇晒啲汁咧，又唔係太好啦。OK， 等等，好啦，我哋可以埋爐頭度煮噃。咁我哋咧首先燒熱咗個 pan 啦，落啲油啦，落多少少啦。咁咧用一個中火燒熱咗啦，跟住攞我哋已經醃好咗嘅茄子，擎一擎啲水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車落去啦。嗱，留翻個筲箕，因為咧，我哋一陣咧煎完啲茄子之後咧，我哋會放翻落嗰個筲箕度嘅。OK， 唔使擔心會再煮嘅嗰啲茄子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其實咧可以較呢一個大火去整一整嗰個茄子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大火去做嘅話咧，有少少燶咧，我又覺得咧幾好味㗎嚇，即係唔係燶啦，即係 brown 咗佢啦，係。哇，開翻大啲出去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咧大概咧就係煎咗佢咧2分鐘到啦嚇，咁你會見到咧嗰啲茄子咧都開始咧縮細啦。我哋咧就唔想佢縮得太細同埋煮得太耐嘅，咁於是乎咧大概2分鐘就 OK 噶啦。好，熄火去翻個筲箕度先，鑊咧就不用洗嘅，跟住
開翻呢一個中火啦。假如你個鑊咧唔係好夠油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啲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係落洋葱啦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 eggplant adobo 咧，我就覺得咧好多蔬菜你都可以落嘅。茄子係主打啦，咁啊洋葱咧，其實加嗰個味道咧就會香好多啦。我覺得咧，你甚至乎可以落一啲粟米仔啊、燈籠椒啊，甚至乎最後加翻啲菠菜啊，又 OK 嘅喎。所以我覺得咧就百搭嘅，甚至乎啊嚇懶啲嘅你，三色豆，好耐冇見啦，三色豆都 OK 嘅，因為都加埋落去係真係幾好食嘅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啲洋葱咧有少少半透明啦，同埋咧我又有少少燶燶地咁啊 which is 咧 perfect 啦。跟住咧我哋做啲乜嘢？我哋咧就要落啲蒜頭咯噃。係啊，成個蒜頭落啊，切都唔使切啊。點解咁咧？因為我自己中意成個蒜頭可以咬到嘅喺呢一個食譜入邊，係其實係好食好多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將佢蒜蓉又得，切片又得 ，OK， 總之即係斬碎啲又得，冇所謂，拍扁佢做又得嘅 ，OK 嘅嚇。Alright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會落呢一個椰奶啦，然後我哋會加一啲蔬菜湯，跟住再加少少水。然後咧，我哋會加啲生抽啦、老抽顏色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會加呢一個黑糖啦，然後咧 balsamic vinegar 意大利黑陳醋，跟住月桂葉2塊，冚蓋煮翻滾佢先。好啦，煮翻滾咯喎，正。跟住咧，我哋撈撈佢啦，然後攞翻我哋嘅茄子倒翻落去咯喎。跟住我哋校翻一個細火，唔好冚蓋，就慢慢咧就煮佢咧10至到15分鐘。咁點解係10至15分鐘咧？因為咧其實咧你要睇一睇咧，究竟佢收汁咧收到幾多㗎嚇。我咧就 expect 差唔多冇咗1/3嘅。OK， 咁所以咧你自己望實啦。我覺得咧個汁收得好啲咧，就結少少會好味啲嘅，個味道又正啲嘅。OK，咁我哋而家慢慢等下啦噃。好啦，我咧12分鐘整咗，咁你會見到咧啲汁咧都收到非常之靚仔啦。呢個時候做乜？畢飯食得㗎啦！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啲汁先，哇，冇講少，very good，啲茄子咧形狀喺翻度，質地都喺翻度。嗱，可能有人咧就會突然間話：喂，其實咧，我可唔可以唔落椰奶咧？咁樣得嘅，你可以唔落椰奶㗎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係嘅話咧，咁你之後咧可能要打翻個芡，等到個汁咧結少少啦。因為咧椰奶咧係可以收汁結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落椰奶嘅話咧，咁個汁咧就冇咁厚啦，咁於是乎你之後咧就要打翻個芡。咁你話可唔可以唔落呢一個蔬菜湯咧？得，可以用翻雞湯又得，甚至乎你想用牛肉湯又得，或者豬骨湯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Up to 你嘅啫，個味道咧就係你自己中意嘅，非常之隨意嘅呢一個食譜。OK， 我自己落椰奶咧係我自己覺得好食啲嘅啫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絕對唔需要落㗎嚇。OK。不妨試下呢一個帶飯系列都不錯嘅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食。